得個獎。你哋估下我喺邊？等我哋嚟參觀。我哋今日喺 Meta Office 睇下，係知喎。啲飯好唔好食啊？未食。未食。靚啊！香港呢個靚啲。我係真鄉下仔，我最中意嘅雀仔。哇！有冇雀仔俾？你想唔想睇鼠？睇鼠，睇下。哇！打卡先啊！我寫得靚唔靚啊？得個獎。哇！哇！冇聲喎。張仔心間看得喎，大鄉未出城。開心上心，黑色好轉，愛爆心。有冇 Meta 公司係？有4層樓。佢哋有咩 trend 都有好多 recycling 喎。當咖啡，睇下你想食咩啊？好多啲消息。我哋開會。哇，係咯。黐線。都有 games room 咩？哇！係第一個啊！第一個。你想唔想搭的士啊？你而家打開嚟睇下。哦，係咪？嚇！麻雀喎！我真係今日嚟你啊！你喺邊個 platform 識我？今日定我。